其實咧，好多人都誤會咗吸引力法則，以為咧吸引力法則咧就係我喺度許下願啊，跟住每一日喺度吸，啲嘢就會嚟。其實並唔係咁樣嘅。記住兩句説話：一件事件發生，永遠都係中性嘅，而你嘅反應永遠都係選擇。呢個世界其實係一面鏡，你覺得佢係點，佢就會回饋啲乜嘢俾你。同樣一件事發生，其實佢係中性嘅。舉個例子，當你喺個路度揸緊車，有一架車突然間喺你隔離快速咁樣吸入去你條線前邊，呢件事件其實係中性嘅。但係有人嘅反應會係即刻好嬲，跟住即刻鬧佢你趕住去死咩？然後你開始喺度鬧前面嗰個司機，咁你就開始吸入一啲負面嘅情緒入嚟。當你所有嘅反應都係負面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就自然會回覆一啲負面嘅嘢俾你。但同樣喺呢一架車 cut 線 cut 去你前面嘅時候，你心諗 OK， 我讓你行先，可能因為你真係有好緊要嘅事趕住做，呢個反應就變咗好㗎啦。所以好事定係壞事，其實完全係我哋自己去定義嘅。當你能夠將所有嘅事情都往好嗰方面去諗，世界呢一面鏡就會回覆俾你好嘅嘢，你就讓你自己顯化咗一個好好嘅世界出嚟。所以吸引力法則嘅重點係在於你明白到呢個世界其實係一面鏡，你決定用咩方法去反應，就係呢個世界點樣對你。所以我認為吸引力法則唔係吸翻嚟嘅，係我哋用我哋嘅生活選擇去換翻嚟嘅。希望大家都有一塊好靚嘅鏡，每日照住你。